前咧打電話預約咧就有專車接送㗎。咁號碼咧 Panda 就放喺視頻左上角㗎啦。嗱喺大門口咧，我已經見到呢個加州永泰其實裝修得好高端大氣嘅喎。咁我哋嚟呢邊係超級方便㗎，無論你喺福田口岸定係皇崗口岸咧，都可以 book 呢個專車嚟接送你嘅喎。師傅切得好靚啊！而且咁呢啲鴨肉點算啊？係啊，我哋呢個招牌片名鴨肉可以做熱食啦，或者係生菜包鴨絲。都唔會浪費嘅。唔會嘅，做一個椒鹽都得，或者係滾湯芥菜豆腐湯都得。係啊，好抵食㗎。變成一個餸，我流晒口水啦而家。沖完個涼真係好舒服啊，仲浸埋呢個浴池啦。嗱，其實咧我唔係第一次嚟到加州呢度噶咯，咁今次嚟到咧，咁俾我感覺就係一如既往嘅好啊。點好啊？即係佢哋非常之乾淨衛生啦，好多設施都升級咗噶，而且服務態度咧非常之 nice 噶，非常之貼心啦。真係令我自己心情都非常之舒暢啊！睇下行入嚟咧，大家都係睇到咧非常之歐式嘅裝修噶啦，係咪咧？好舒服噶！一到嚟咧呢邊咧就係餐食噶咯，而且佢哋呢度咧有嘅呢個項目咧非常之豐富噶，涵蓋咗美容、美髮同埋呢個按摩、養生，仲有呢個面部護膚噶。睇下呢度就係佢哋嘅水吧啦，呢邊嘅水果啊、飲品啊都係免費提供噶。嗱，行過嚟呢邊。不得不介紹嘅就係佢哋嘅亮點係咩咧？就係佢哋嘅餐食啦。點解？因為佢哋嘅餐食咧係被譽為深圳水療咧最 top 嘅餐飲部嚟噶。睇下呢度嘅 canteen，我唔話你知，你都唔知係個水療會所嘅呢個餐食嚟噶。帶大家參觀下呢邊嘅環境。嚟呢度一邊咧就係 canteen 嘅大廳啦，仲有包房喎。因為咧佢哋呢度就係提供咗唔同呢個消費需求嘅人群噶，好似我哋嘅商務洽談啦，仲有呢個家庭聚餐啦、生日 party 啊都可以接待到噶。睇下名廚寫作呢度簡單嘅，入去呢邊咧就係 VIP 房啦，我哋嘅包房啦。等陣帶大家入去睇下佢哋嘅餐食。你睇下真係現場製作噶，呢個係肥牛米線啦，哇，好新鮮喎，好香啊！嗱，非常之開心啦！邀請到我哋加州永泰嘅李經理咧，同我哋簡單去介紹下佢哋依家有咩優惠活動嘅話。係林經理，係你好，歡迎，再歡迎你啊！係啊，我都好開心再次過嚟啊！依家嚟到係個好時候啦！我哋今次咧係6月中開始新裝修之後咧，價錢有調低咗10%到嘅。你係升級咗㗎而家？係啊，全程 upgrade 咗㗎咯。冇錯，依家主要係我哋嘅硬件方面，包括埋按摩床啊、sofa 啊同埋電視啊呢啲，全部都係升級咗嘅。你係全部設施係升級咗？係。之前咧就冇全面介紹過嘅。咁我哋呢度係10間嘅面積嘅，有1萬個平方。咁我哋有3層嘅。1樓咧，你哋嚟到咧就係前台同埋男女賓，加埋剪髮嘅美髮部，係我哋嘅1樓。跟住你哋頭先嚟到2樓個地方咧，個吧台個位置咧，就我哋有休息廳、VIP 租嚟房、打麻雀嘅棋牌房，同埋有餐廳嘅廳房，同埋嗰啲 VIP 嘅多功能房。係啊。3樓咧，我哋就仲升級咗，係全程按摩區域，但我哋依家新加入咗個有愛膠嗰個項目，同埋加咗美容部喺上邊嘅，都係新加嘅。係啊！哇，正喎，聽到都好吸引啊！今日仲帶你去嘅地方就係我哋呢邊之前冇開放過嘅 VIP 嘅多功能房，有3間房，就比較適合嗰啲私密性啊，同埋啲商務接待咧就會多啲嘅。係啊，好高級喎，聽起身。冇錯，兼且呢啲房嘅低消我哋調整都係好划算，好似呢啲成超過，你哋嗰邊講尺啊嘛，超過1000尺嘅房，我哋主要係有棋牌、按摩同埋食嘢。同埋呢邊休息嘅走水嘅區域，呢度仲大過我屋企啊！呢度嘅低消先6800嘅，按摩都係寄油低消嘅。哇！不過好靚喎呢度。我哋係對 VIP 客係優先要預訂嘅，其他我哋其實就因為都係要預訂為主好啲咯。要預訂係啊。佢裏邊係按摩嘅區域，按摩嘅地方，我可以打開個燈俾你睇先。好。今日就 book 咗啦。已經俾訂咗㗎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真係全程都唔使出去其他區域啦，我直接一間房可以喺度玩啊，喺度按摩得噶咯喎。係啊，
同埋有女仔比較中意嘅咧，就我哋喺你哋嘅沖涼房，我哋加入咗啲插背啊，同埋牛奶浴嗰啲新嘅項目。係我有睇到，係啊，好適合女仔嘅。係啊，而且好平，係冇錯。非常正，哇！好掂啊！咁今日咧嚟到，肯定好好咁體驗下啦。好似我哋酒水都係有2套嘅，咁呢度係屬於比較高端嘅私產酒嚟嘅，就入邊有拉菲啊，有我哋嘅呢邊最中意飲嘅茅台50年嘅、15年嘅，係喎，全部都係保存。下邊仲有啲雪茄愛好者嘅中意嘅焗絲柏同埋大衛道夫，我哋都係備呢啲貨。哇！你真係佈置得好細心啊！睇下所有呢度咧，你哋都係有提供到嘅喎。呢邊就係紅酒噶啦。係紅酒櫃。係呢個就係拉菲，拉菲係入邊比較平嘅，拉菲我哋就先賣6999啫。我哋招成本價出，係俾啲 VIP 客享受。咁係話比起基本我哋淨係加咗個服務費，係冇錯啦。05年拉菲你哋依家喺出邊賣咧，就大概去到7700蚊到。真係平。因為我哋當其時攞貨係呢個價，我哋就照咗價出，我哋淨係收咗嗰個15% 服務費咋。可以啦，可以啦，應該啦。冇錯。好，非常之多謝我哋經理。哇，舒服晒，乾淨晒，好開心啊！好啦，我哋去繼續按摩啦。因為咧，我買嘅係投票嚟噶，介紹俾大家睇下。睇下先，依家咧係美團或者係大眾點評，你都可以選購嘅，就係呢個啦。佢係有呢個24小時嘅肉票啦，加一個香薰按摩啦，仲加個大堂，我就係我頭先中嘅彩啊！一個大堂好冇好多噶，自己去揀咯。然之後佢係全場免小費噶，套票裡面包含咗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去按摩先。嗱，上到3樓嚟咧，佢全層咧都係呢個按摩嘅房嚟㗎，成近100間房嘅喎，哇，好犀利啊！仲有佢呢度睇下，佢張床咧全部都係升級咗㗎，咁咧可以打開嚟㗎，睇到嘛？你睇下側邊，即係我哋喺度過夜嗰陣時咧，佢就可以